今日咧同大家開個箱咧係非常之重要啊！就係呢個日本國寶級嘅第一嘅音響品牌啊，金桑子 Acuface 最新推出嘅合併式擴音機 E480。廢話唔好多講，盡快開箱。Hello， 各位大家好，我係國人，歡迎嚟到 Freeforsound.com。今日要介紹嘅產品咧就係重點啦，係其實都係2019年我相當重視啊，其他都重視，不過呢個都係實際上試過金桑子咧，其實真係唔多嘅。對上一次試金桑子咧係合併機 E270 係合併機最平嗰部，咁但係今次咧就試合併機，唔計 Pure Class A 650嗰部計咧，呢一部480咧就係 Class AB 老頂嗰部啦，咁所以個心情自不然興奮啲㗎啦嚇。你見我開箱啊嗰啲都會 hyper 少少嘅，我哋即刻去開箱睇睇就知㗎啦。打開咗一個箱，我哋仲有另一個箱。呢度開仔啊嘛！我聽到啲金桑子聲。OK， 嗱咁就係面啦，係咪 ？Yes。哇！嗱呢一部咧係 brand new 全新嘅機嚟㗎，即係好好咁樣煲一煲佢先，同大家嚟個正式嘅報告。呢個就係附設一條電源線啦，電源線係日本嗰啲㗎啦，但係 remote 係要開嘅。10年如一日，但係真係好靚好靚嘅 remote 啊！即係我人生第一次開一部全新嘅金桑子機。有時好多音響產品咧，話自己做工點靚啊，話自己點樣製作一絲不苟啊，咁即係個個廠都係咁講噶啦嚇，無論係咩國家咩價位都係咁講。但係真真正正咧係做到呢一種金工咧，唔好話日本啊，就算係歐洲同美國都唔係間間廠可以做到呢一種一線嘅金工，係世界頂尖。咁我相信用開金桑子嘅唔需要多講噶啦，但係你未用過金桑子嘅話咧，就請你明白呢一樣金工咧係真係超越咗淨係講 Made in Japan 咁簡單。好啦，我睇睇個背脊先嚇 ，IC 電插咧喺個底度啦，大型嘅 backing post 啦，咁我哋見到佢有兩組啦 ，ABS speaker 啦，咁啊通常 ABS speaker 咧就係放一組嘅啫，幾組 analog input 啦，包括咧就係 RCA 立體聲嘅輸入就會有1、2、3、4、5，有5組，跟住另外會有多兩組嘅立體聲balance analog input 兩組啊，分別咧就係 balance input 同埋叫 CD balance input 啦，就有一個好靚嘅 in out。你會見到有 P.O. 同埋 Main In 嘅 P.O. 同 Main In 係咩意思咧？就係、是、如果你要想再加後級，你就可以駁佢係 P.O. 當佢係純前級用。如果你想當佢淨係後級嘅話，你可以插 Main In， 咁就已經可以完成到佢係獨立當前級或者獨立當後級，或者你想加後級變成一部 by M 玩又得，或者佢係另外一部機嘅後級變成 by M 玩咁都得嘅。而且更重要咧就係無論係 P.O. 同埋 Main In 都好，都係有齊 RCA 同埋 balance 嘅端子，喺接駁嘅靈活性上面咧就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啊！機背嘅左手邊咧，你會見到有兩個 option 卡，咁可以俾你裝兩張 option 卡㗎。咁分別你可以裝啲乜嘢卡咧？分別你可以裝 Phono Stage 唱頭黑膠唱頭放大器卡，同埋你可以裝解碼嘅 DAC 嘅 option 嘅卡。咁即係話你可以令到佢有埋內置嘅優質唱頭放大。同埋啊解碼器啊，咁變咗咧就可以更加容易玩 all in one 啦。但係其實今次 E480咧，最大嘅改動咧就係 damping factor 進一步提升多20%，去到 damping factor 去到600嘅。咁 damping factor 高咗咧，自不然對一啲比較需要控制力嘅喇叭咧，有匹配性更加強啦。咁功率本身其實就相當之夠嘅 ，Class AB 8音嘅情況之下有180瓦，咁喺4音嘅情況之下去到260瓦添。咁啊兩份 Power M 裏邊嘅水塘陣啊，都有成4萬 mil 啊，咁所以實際上咧就硬件俾料你嗰度咧，其實大部分嘅喇叭咧都應該係應付得綽綽有餘噶啦。
呢個低音啦、高音啦，咁啊你可以校啦。咁但係咧呢個校咧，其實你而家撳咧係冇料到嘅，你一定要撳咗個通 control 着咗燈之後咧，你先至可以校到低音同高音嘅音色頻道嘅啫。咁有冇用咧？有用㗎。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好多擴音機我成日都話，哎呀你唔好開通 control， 通 control 開咗之後咧，嗰個信號會迂迴咗啊。咁啊經過咗一個通 control 嘅線路之後，會令到個信號失真多咗。但係呢個 case 唔係金桑子裏面出現，你係可以開咗通 control， 你係好難聽到佢有的多咁多嘅失真多咗，都好難聽到噶啦。balance 嘅輸入咧，佢哋嘅 Pina Sound 係一地二負三正噶，咁所以如果你撞着部機好似例如我而家呢部 Payback Design 咁樣係一地二正三負嘅話咧，咁你就要即係撳一下。個 face 燈着咗咧，咁啊反上啦。呢個 comments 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就係你細聲聽歌嗰陣時咧，你着咗之後個 DAM 會加多一浸嘅。咁有啲人覺得漸一漸低音咧個聲係好暖聲啲，咁細聲聽嗰陣時都有一陣靚低音漸住，咁你可以咁 comments。咁最後呢個咧就係 headphone jack 啦，咁呢個 headphone jack 好靚嘅 Class A 放大。異鄉的他腦海湧現，如何把相思串？實太美麗，夢中相擁，這愛意在盤旋。另外仲有一樣嘢想講咧，就係金桑子嘅合併機同其他品牌嘅合併機啊，就算係講緊一啲好多好大路、好多人熟悉嘅品牌都好啦。金桑子嘅合併機咧，對於前級放大同埋音量控制咧係非常之重視嘅。純 analog 嘅音量放大線路啊 ，AAVA 咧，其實我之前喺 E270嗰陣時都講解過，我覺得嗰陣時都講得幾好。我不如剪翻出嚟俾大家重溫下。再詳細啲嘅解釋咧，而家就再打落個畫面度。嗱，冚唪唥都係中文字嚟㗎。咁啊，但係你明唔明咧？嗱，如果你明咧，我唔需要再解釋俾你聽啦。咁如果你係唔明嘅話咧，咁我解釋俾你聽咧，你都係唔明㗎啦。啊，咁簡單啲嚟講咧，就係第一，你見到呢個渦輪掣，呢個渦輪掣係控制佢入邊一個電子線路音量大細。而呢個入邊嘅音量大細呢，就係一個全模擬、全平衡、全對稱嘅線路放大增益。嗱，要記住啊，呢個世界上大部分嘅前級呢，都係用衰減嘅形式嚟去設計音量嘅。咁但係呢 Accuphase 呢個 AVA 嘅渦輪就唔係啦，佢用增益嘅方法去設計嘅，而且呢，喺每一級嘅音量呢，佢都係完全 match 咗個阻抗同埋頻率響應嘅，即係話。佢每一級嘅音量嗰個失真都非常之低，而且每一級音量嘅左右誤差亦都相當低。咁所以就係因為有咁樣嘅音量掣，令到 Accuphase 嘅所有擴音機前級都有一個相當之低嘅失真。你因此你可以聽到佢呢個聲音最細嘅細節，你都聽到嘅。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唔係好重要嘅，但係我覺得必須要講就係個 analog 標啦。嗱，其實咧金桑子嘅 E650啊，即係 Class A 嘅合併機旗艦嗰部咧，就轉咗用 LED 嘅音壓顯示。咁佢 LED 都靚嘅，其實都係好傳統嘅以前日系音響會出現嘅 LED 顯示。咁但係我個人咧，其實係對於 analog 發針嘅標咧係覺得佢係再好睇啲嘅，咁所以呢一部係用一個最靚嘅 analog 標咧，其實對於我嚟講咧，係喺視覺上係一個非常之高嘅享受嚟。對我講一聲終於肯接受，以後同用你的笑。夾嘅喇叭3對，第一對係 Pro-X 嘅 Tablet 10 Signature， 咁第二對咧亦都係我有錄音嘅，咁就係呢個 B&W 嘅805 D3 啊，咁最後一對咧就係用 ATC 啦，跨咗嘅，因為我都有 friend 係用緊 SM18 Passive 嘅，咁佢咧係要用前後級㗎，佢係用緊 A70 啊，咁嚟到去推嘅，咁所以好老實講，用480推咧其實應該未盡嘅，咁但係我要聽嘅唔係呢樣嘢啊，我要聽嘅就係去到 ATC18 比較demanding嘅喇叭啦，係咪先？咁究竟佢推出嚟推唔推到一個合理嘅聲音出嚟咧？805 D3 呢個單元其實相對係細嘅，但係佢一樣可以推到成個場啲聲音好 full，咁我個場其實吸音都犀利噶嘛，咁所以理論上咧係要令到個低音 full 咧個 M 一定要夠力。咁調翻轉頭，輪到個 ATC 啦，個低音夠大啦啩，要推得佢有低音，亦都一樣係有一定嘅要求啊。咁同樣地個低音係夠嘅，係充沛嘅。其實金桑子咁多年來啦，佢哋個聲音嘅特性唔係美式 M 嗰種，即係拳拳打心口啊，一浪一浪咁冚埋嚟。佢哋個調聲咧係以音樂欣賞嗰種方法去做，非常之豐富嘅細節。正常嚟講，合併機嘅前級都叫做好多公司都係做合併機嘅前級都係
偷工減料少少啦。咁但係呢一部絕對冇呢部嘅前級做得非常之靚，聲音係好飽滿嘅。唔同嘅音樂，無論你係聽得細聲，定係聽到好大聲，定係中音量咁去聽，佢嘅聲場嘅表現、音色嘅表現都係好線性、好穩定。咁呢一個都緊要，因為可能有啲人永遠係租個工廠大廈去聽啊，租自己有間獨立嘅 Hi-Fi 房咧，咁你可以永遠都可以聽大音樂啊咁樣嗰啲。但係真實用起上嚟嗰陣時候，可能你係禮拜六日屋企冇人嗰時，你先開得大聲。平時夜晚你都唔可以開太大聲去欣賞音樂。咁一個擴音機係能夠控制到一個喇叭喺唔同嘅音量之下都有相同嘅質素咧。其實第一唔係每一隻擴音機可以做到，第二，呢個係一個好重要，你好實際去欣賞音樂嗰陣時嘅因素嚟。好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試呢一個 Accuphase 最新推出嘅 E480 Class AB 合併式擴音機，介紹到呢一度為止啦。咁中意拍片嘅朋友俾個 like 我啦，未訂閱我 channel 嘅記得訂閱啦，訂閱咗之後記得撳著 channel 隔離鐘仔，有新片出現第一時間收到通知。好啦，嗱咁一定會有人問啦，就係究竟 E650 Class A 咁細瓦數同呢一部100幾200瓦 Class AB 嘅比較係乜嘢呢？嗱，我未試過E650嘅，但係咧我係的確聽過 Pure Class A 前後級嘅金裝置，我可以同大家講 Pure Class A 就係 Pure Class A，Luxman 啦、Passlab 啦都有 Pure Class A 同埋 Class AB 嘅分別，貴豐啦都有啊。咁如果有機會試到 Pure Class A 嘅 E650嘅話咧，咁再同大家詳細啲去講 Pure Class A 嗰種魅力喺邊度啦。下次再見，拜拜。總愛回報輕輕一笑，看已太萬千。唔理啲歌賣唔賣錢，只要覺得好聽，就毫不考慮選擇唱佢。